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咧人際關係嘅說話技巧系列啦。說話技巧系列咧會多啲 focus 喺說話嘅公式上面，所以會有滿滿嘅答案可以照抄，直接拎嚟用。咁大家撳個 like， 撳個訂閱，我哋就開始抄功課啦。今日嘅主題咧就係多謝。人人都識講㗎，但係你知唔知？只要加多一隻字，就可以令到成個意思都升華，多謝到人哋個心都暖埋呢。嗰隻字呢，就係個你字啦。嗱，唔好睇少呢隻字喎。舉例啦，有人送禮物俾你，我哋好多時呢會講多謝㗎。喺呢個時候嘅多謝，好多時呢係意味住多謝嗰份禮物，或者係一個循例規矩上禮貌嘅回覆。我哋由細到大都俾人教導，嗱，收到嘢你要講多謝啊，知唔知啊？係一個禮貌，係一個規矩嚟嘅啫。咁如果收到禮物嘅時候，我哋講多謝你，咁又會有咩效果呢？就係個着眼點咧，會放咗喺個你字嗰度，放咗喺個對方嗰度。呢句多謝你咧，係意味住多謝你記得，多謝你精心準備，多謝你用心揀嘅禮物。大家睇唔睇得出兩樣嘢嘅分別呢？前者個着眼點咧，可能喺份禮物度，喺個規矩度，而後者呢個着眼點就放咗喺送禮物嘅人嗰度。再舉多個例子啦，如果今日呢有人讚你，喂，你條裙好靚喎，我哋下意識呢會講多謝㗎，因為有人讚我講多謝係一件好合理嘅事，亦係一件自然反射嘅事。我哋由細到大都係咁教㗎啦。如果呢個時候講多謝你，咁個效果又會係咩呢？就會係多謝你咁有眼光喎，多謝你識欣賞我喎。係呢個感覺啦。總結一下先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咗講多謝同多謝你嘅分別。講多謝咧唔係唔得，更加多時候咧對方感受到嘅係一個禮貌嘅回覆，而講多謝你先係更加能夠拉近人際關係嘅做法。因為多謝你個落腳點咧就喺對方嘅付出，對方嘅心思上邊，而我哋每個人都想被看見噶嘛，係咪？咁嚟到最後咧，亦都自我介紹下先。大家好，我係 Isa。咁我今期會拍嘅片咧比較多係人際溝通啦、人際關係嘅系列噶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進修下你哋嘅人際溝通技巧咧，咁都可以撳個訂閱 follow 我，等我之後出嘅片。咁我哋一齊努力，大家都喺社交方面順順利利、開開心心，咁就好啦。耶！